大家好，我係阿敏，我嘅專業領域係順勢療法。咁今日咧想為大家介紹呢兩個我哋話係最佳拍檔嘅孖寶。第一個咧就係黑莓果子咧喺亞馬遜熱帶雨林嗰度攞到嘅，係啦。咁每一粒咧都等於60個橙嘅維他命 C， 幫到我哋咧提升我哋嘅免疫能力之餘咧，亦都可以幫到我哋美白肌膚嘅，係啦。咁我哋睇翻佢嘅成分啦，100% 咧都係呢一個嘅果子嚟嘅。咁咧佢嗰個殼咧都係一個植物性嘅蛋白質，咁所以咧佢嘅生物使用率咧係高達90%嘅。咁咧冇添加、冇副作用、冇其他化學劑㗎。佢嘅最佳拍檔咧，我哋就話係我哋嘅 Flax 啦。咁係呢一個亞麻籽油啦，同埋木酚素，咁都係達到100%。佢哋兩個加埋咧，就會係成為咗我哋身體最重要嘅膠原蛋白嘅原材料啦。而咧每一份咧，我哋都會將某部分嘅收益咧撥捐去翻呢一個嘅熱帶雨林嗰度做翻一個保育嘅工作。咁所以咧，每賣出一包咧，其實都代表住我哋愛護呢個地球。咁多謝大家去支持佢。請大家喺我嘅片段下面留言，我愛無添加咧，我就會將一啲重要嘅資訊發放俾你㗎啦。多謝大家。